Hello，大家好。係咧，有一段時間都冇見啦。咁今次專登 update 下大家。咁當然受傷之後都係喺醫院度做治療，同埋觀察住究竟個身體同個腦係點樣啦。咁返咗屋企都係有出去揾自己啲物理治療師，咁見好多唔同嘅醫生啦，亦都係咁做運動啦。但係當然係一啲比以前輕鬆好多嘅運動咯，所以進步得比預期都快咗少少啦。但係都仲有啲時間先至可以騎翻長馬，遲啲繼續會不斷 update 大家啦。咁做呢啲治療都忙少少咁，但係都會盡量去 update 下。